細佬係兇手，大佬話唔好搞我。約莫都係90幾磅嘅，我記得佢上次都係110，OK，sorry，110。細佬當日揾我哋幫手嗰陣，做 IT 嘅大佬都在場，佢點估得到呢個喺同一屋檐下咁冷靜同記者交代嘅人，竟然就係殺人兇手。差人尋日朝去到西環西園拉咗細佬，父母失蹤，突然變成被肢解，佢根本接受唔到。喂，點啊？而家爸爸媽媽嗰度穩定？未有消息啊！未有消息，警方有冇聯絡過你啊？細佬呢？細佬喺咪度啊？喺咪屋企啊？唔好搞我嘢啦，係咁。喺3月初，細佬口口聲聲同自己講阿爸阿媽返大陸玩，點知1星期仲未見人。佢開 Facebook 專頁報警揾傳媒，樣樣都親力親為。無奈細佬冇將真相親口講俾佢知，只係同朋友 WhatsApp 話唔想嚇親大佬，會喺最後一刻先講俾佢知，因為佢會失去3個家庭成員，會獨自一個繼續生活落去。大佬依家唯一可以靠電話錄音嚟懷念爸爸。我係周榮基，請你留低你口信。有街坊話細仔 Henry 平時成個宅男咁，淨係食飯時間先落嚟買飯盒。佢成日兩頭行嘅，好即係自己買個飯盒就翻上去噶啦。係啊，冇目的㗎。你話佢好傻又唔係，但係你覺得佢嗰啲動作啊，嗰啲咁行出去嗰啲，你又唔知佢一睇你又覺得佢係一種唔係話好精靈嗰類細路啦。周榮基兩公婆亦都成日同 Henry 幫襯西環正佳街市呢間餐廳。最有印象就係佢哋3個成日落嚟食嘅，即係一般嘅家庭咁樣咯，又唔會話好特別，即係好平和，好盛，即係斯文啊咁樣咯。佢仲話佢哋一家人望落去根本唔似有問題，唔明細仔點解咁嘅事都做得出。